大家好，我是輝立資本管理的投資經理胡啟華。在餘下下來的這幾分鐘會跟大家分享一下過去一個星期發生在大市 的焦點，以及在下個星期預計的一些預測給大家的。咁首先，今個星期只得四日市啦，因為農曆假期嘅關係，星期一就休市嘅。咁喺星期二翻嚟馬年嘅第一個交易日啦，咁因為外圍嘅因素拖累啦，咁就恆指就跌咗637點。咁啊喺本週嘅後期咧，因為美國嘅就業數據就比較理想啦，咁啊跌幅收窄。咁啊，全個星期都成個恆生指數咧就下跌咗398點嘅。咁啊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過去兩個半月恆指嘅走勢啦。咁啊，由12月初開始啦，咁啊恆指嘅高位咧喺24,112點，咁就去到今個星期三嘅低位咧係21,198點嘅。咁個跌幅咧就2,914點啦，咁就大概12% 左右。咁喺同期咧美國嘅道指就下跌咗大約4%。咁啊，歐洲三大指數嘅跌幅咧就介乎2-4% 啦。咁由此可見，香港恆指跌咗12%，個跌幅咧係比較外圍就做得差嘅。咁啊，鑑於個市場避險嘅情緒咧就有所緩和啦。咁而且香港嘅跌幅已經有一定嘅水平啦。咁啊，預期喺下週喺21,400至500點呢啲水平整固之後咧，咁後市係可以向好一啲嘅。咁啊，再睇翻今個星期嘅焦點啦，就想同大家講講呢個澳門嘅博彩股。咁啊，上個星期咧，澳門博彩監察協調局咧就發表咗數據，咁就顯示上個月啦，1月份嘅博彩收益咧就按年上升咗7%，咁比起上一之前嗰11個月都係雙位數字嘅增幅咧，就明顯轉差咗，咁亦都令到市場失望嘅。咁啊，呢個數據公布之後咧，就一眾嘅賭業股咧都應聲下挫啦。咁啊不過之後咧就大行就發表報告，咁認為1月嘅數據咧只不過係個別事件啦，有可能受到呢個假期嘅因素影響。咁啊公布咗報告之後咧，喺翌日嘅一眾嘅賭業股咧，亦都會收復翻大部分嘅失地。咁啊，預期啦，橫琴嘅呢個地區嘅發展喺今年咧會越嚟越成熟啦。咁可以幫助到澳門嘅旅遊業啦，咁啊帶動呢個旅客嘅增加，而且喺澳門亦都有相繼有大型嘅酒店項目去落成啦，咁呢一方面亦都可以應付更加嘅旅客去到澳門嘅。咁呢兩個因素咧，對於澳門博彩股嘅收入啦，都係一個正面嘅影響啦。咁預期下週博彩股嘅都會係市場嘅焦點，咁喺呢度咧就建議可以買入嘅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為止，多謝大家。